哇！茶山啊，好中意食呢間石龍雲吞麵噶。不過咧今日就唔食佢啦，食佢隔離嗰間。呢間係真係好老字號啊，30幾年嘅老字號啊。茶山人應該大部分都食過啊。群益飯店，翻去試下啦。呢間店其實我諗應該係我只要係茶山本地人，我覺得可能都冇人係冇嚟食過。即係起碼我識啲茶山人都全部係嚟過呢一間店。即係我自己本人啊，呢間店喺我心目中啊，其實同石龍和慶都一樣啊。即係我覺得好奇怪，老闆做咩今次會搞個團購優惠套餐？因為夜晚你過嚟食係一定冇位啊，無論係星期一到星期七，任你噏，基本上過嚟都冇乜位，同埋停車又唔係幾好停嘅。夜晚呢度好塞車啊，所以我係好詫異佢今日搞推廣。即係我今次係自己過嚟食啦，咁啊求其點幾個餸啦。佢呢度個花格咧係真係上過新聞㗎，係有電視台過嚟拍過啊，所以係一間好唔錯嘅一間店嚟㗎。咁我哋今日就試幾味啦，就求其點啊，就唔係套餐啊。今日我就唔係拍團購套餐，我真係我自己點幾個餸嚟俾大家睇下，真係真正嘅老東莞人平時食飯係食咩嘅。嗱，唔好睇環境，味道一定一流。我哋先上餸，睇下一道一道餸嚟睇下呢度嘅風味可以做到咩程度啦。咁其實喺廣東呢邊嘅大排檔咧，佢係等於啲外省嘅地方叫餐煙館子嘅。咁咧，所以大家其實嚟到咧就見到咧有烏蠅，唔代表佢真係乾淨啊之類咁嘅嘢啊。相反咧，好食先係咁樣噶。即係我哋呢邊就唔係講環境啊，呢啲地方係真係食原汁原味。咁今日第一道餸咧係先試下佢嘅呢一啲呢個花甲，係佢呢度嘅招牌菜嚟噶。其實先講下佢個前菜啦，佢個前菜咧，其實你唔好睇啲蘿蔔啊，我覺得佢呢間店啲蘿蔔都好好食啊！我每次過嚟食我都會叫多兩兜，佢呢個蘿蔔都好好食啊！咁呢一個花甲就係佢呢間店嘅招牌菜，幾乎每一圍都會必點嘅一個餸嚟㗎，係好正㗎！咁我試下呢個花甲先啊，佢係同你其他地方食嘅嗰種花甲係你係唔同啊，佢嘅底係調過啊！咁仲有呢個啦，我平時都食開，我唔知道咩，其實應該係就係雞腸啦，就係啊，哇，好香啊，好有鑊氣啊！我哋係真係要講食鑊氣啊！呢一間店好脆，醬汁就得非常之厚，係真係本地嗰種味道啊，係好有鑊氣。佢呢邊嘅豆腐啊，包汁豆腐，呢個豆腐啊真係又係一流嗰種豆腐，佢應該係嗰啲日本豆腐啦，我哋講嘅，但係實際上就唔係真係日本嚟嘅。我上次喺度講人就話嗰啲葱咧，日本葱會甜啲，屌我鬼夠知係唔係由日本運過嚟啦，白痴仔，人個名係咁叫㗎嘛，咁啊荷蘭豆唔通全部荷蘭運俾你食嘅喎，係嘛？呢啲豆腐啊靚嘢嚟噶，嚟親我都係點噶。其實呢幾味餸咧，鵝腸頭先我講錯咗，其實係鵝腸嚟噶。豉油黃鵝腸同埋呢個花甲，仲有呢個豆腐，基本上我係每次嚟呢三樣都肯定係先點，其他睇心情啦。食呢個豆腐咧，最驚咩啊？最驚入口難，一咬完啲豆腐爆出嚟，成條脷都淥熟晒嘅。我係好驚呢種情況，但係咧今日呢度咧，即係佢呢間店佢整個豆腐醬，你咬開之後咧，佢唔係好熱嘅，係好好食噶。就是這個 feel 倍爽。嚟茶山食飯咧，仲有一樣嘢都係必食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呢間店食嘅甜味枝。茶山人應該知道甜味枝啊。咁佢呢一支咧係好似係新品啊，紅棗桂圓山楂開胃啊，不得了！試下嗰個飛天通菜啦。哇！呢啲通菜真係炒到，你睇色澤真係靚到不得了。我幾時開始中意食通菜？我以前係唔中意食通菜，後面中意食通菜嘅原因係自從去咗泰國食咗人哋嘅飛天通菜，我愛上咗食通菜，味道各有千秋啊！嗰邊啲水頭種出嚟就唔係好一樣，但係呢邊都好。我試下一個糖醋排骨，哇！今日豐盛啊，真係嚟睇下啊！呢啲排骨咧，如果你炸得個太老咧，佢咬落去咧就冇咁腍嘅，就會好硬一層皮，因為炸得太脆，咁就未必咬得食。佢呢度咧唔會太甜，咁佢呢個冷角排骨咧就係唔係太甜喎。咁
嗰啲欖角咧整落去嗰種味道係恰到好處啊！同埋我最中意食佢呢度啲青椒咧，係好甜啊！呢啲青椒真係不得了。咁咪最後試下佢呢度嘅招牌菜之一啦，橄欖水豬手，試下先。食得出係加咗沙薑粉嘅，我覺得沙薑粉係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咗嚟。任何白切嘅嘢，只要加沙薑粉，味道就係一流。石龍啲雞已經好食啦。其實你行勻全中國，用沙薑粉去整雞啊，應該就係得東莞呢一邊嘅啫。因為我喺廣州啊食啲隔水蒸雞啊嗰啲，佢都唔用沙薑粉啊。真係好食。咁茶生呢間群益嘅話，我淨係想問，有冇茶生人係冇嚟食過咧？咁你心目中嘅群益又係點樣咧？可以講下你同佢嘅回憶咧？